東噶啦，交呢個東東啊，你知嘛？因為嗰度係廣佛同埋廣州交界，你明白嗎？我嗰陣時我係諗住我唔識得返滘口，其實咧佢就係相差幾百米嘅，相差500米度。我話我唔識，你就要帶我返去滘口。我本來咧我就要坐車咧，你就講話到滘口落車，點解你坐喺呢度就要放低我？我就咁樣同佢講。嗰個司機佬頂唔順，跟住叫個蛇仔送我返過去。係啊，大白菜度燒雞，你係邊一個啊嚇？佢燒雞仔咪燒雞仔啦，你係邊一個啊？我唔知道邊個，點個關注啦，好嘛？呢度點個關注啦，唔嫌棄就點個關注，嚟直播間吹吹水傾傾偈咯。佢哋冇經歷過嘅咧，肯定係冇知。我係80後嚟㗎，我係個80後。你哋話我冇經過，你阿姐我13歲出嚟社會啊，係啊，我係13歲出嚟社會㗎啦。賣豬仔阿兔仔，我就唔會咁樣嘅，唔會，真㗎，我唔會咁樣，唔會咁樣嘅，因為我以前都已經習慣咗啦。可能你哋會覺得我惡死能登，肯定係咁噶啦咁樣。但係你冇發覺，如果你嘅身上冇刺，你會俾人恰㗎，老細。以前嗰個年代就係咁樣，你要惡過佢。而家又唔同喎，你而家咧就要講道理。你以前就唔同㗎，以前咧你同佢講道理係冇鳩用㗎。你要反翻轉頭，我就係真係咁樣扯住佢個。嗰啲蛇仔啊，搭車，你個人未上到車，你啲行李全部都搬上車咯。嗰個司機佬佢就話我好惡，佢就話我今日肯定惡㗎啦，我明明啊去滘口㗎，你點解要喺途中放咗我？你話係咪先？認真聽嘅，幫我點讚先得㗎，知唔知啊？開心咁樣篤下個手指，幫我着個燈牌做數據先係㗎。係啊，羅平老鄉係邊一個？你係邊一個先得㗎？阿傑係咪先？點個關注啦！嗱，呢度點個關注。你以為我戇鳩㗎？我企住俾佢打啊！你又真係啊！你以為我係省油個燈啊？我話你聽，我呢個人就係咁個，你對我好，我可以雙倍奉還返俾你。我就咁個，你以為啊？我以前都係辣椒嚟個，你冇以為揼我喎？你冇睇小嗰啲女人啊？以前嗰啲女人讀書嗰陣時，你就知道嗰啲指甲有幾長㗎。我睇你驚唔驚？你話吓？你以為我冇試過咩？同男仔拖個男仔返入女廁所，就係揼佢一身，我先放佢出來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蝦我哋幾姐妹，揼唔揼得過係另外一回事。我係話佢，因為我哋以前跟住阿嫲大啊嘛，跟住阿爺阿嫲大，我覺得佢咧就蝦我哋幾姐妹，我就覺得我心入邊唔舒服我就肯定阿老細入去男廁所，入去女廁所，係啊，吹，吹到你未？吹你個頭！以前嗰啲靚女全部都係想有指甲㗎，閪仔啊！唉，我都真係服啊！你嗰班人，你哋係幾零後啊吓？我想問下你哋幾零後啦？如果你係80後，如果你係70後㗎，我就等你吹等你吹，睇你吹唔吹到。以前我拖咗個男仔入廁所係因為乜嘢呢？係因為佢畫我個衫褲，用我啲筆畫我個校服，係畫我個校服啊！你知嘛？唔係，係用個爪搲佢個面個。我哋以前同嗰啲男仔就係咁個。你知唔知？我拖佢入去廁所，就係搲花佢，跟住佢返去同佢阿媽講，咧，佢阿媽嚟到我屋企揾我，
揾我嘛。係啊，以前我老豆老母唔喺屋企，唔喺屋企係俾人蝦㗎，你以為啊？啊，咁你又講錯喎！以前啲男仔個個都唔敢撩我㗎喎。係啊，我係出咗名㗎喎。我以前讀書嗰陣時，以前我讀書我又唔會差，但係咧